理念，全民發聲。My Radio 2011。居屋揸快，你都唔可以唔佩服佢嘅諗法喎。我其實相當佩服，我相當佩服，因為人即係人一世物一世嘛。冇錯，咁我真係享受到你暈為止，跟住你喺個墓碑嗰度就係寫住我去過Monte Carlo 攬住5條靚女入賭場，唔使好多錢嘅啫。咪真係我唔係講笑㗎，真係㗎。跟住咧又有閒錢喎，即係可能收入都唔錯嘅，去下歐洲地中海遊輪咁樣係嘛？係啊，去食下魚子醬咁。蒙地卡羅攬係啦，係啊，唔係真係喎，我唔係講笑，用嗰次一啲都唔多，一啲都唔多，投放喺一層。其實同貧民窟冇乜分別嘅樓因素，雖然佢叫私樓，雖然叫咩乜，雖然佢遞乜乜咁啊，遞乜軒咁嗰啲啊，係啊，佢只不過將個走廊貼膠板啫嘛，等你覺得好似滑捋捋啫嘛。活化城市論壇，提升正能量味。逢星期三晚10點，城市再論壇。濟弱扶傾，四面受敵。我哋係咪應該旗幟鮮明，做我哋嘅反對派啊？我係咪更加應該旗幟鮮明，追擊民主黨啊？追擊民主黨！人民力量萬歲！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黃毓民頻道準時開咪，今晚一定好多人聽啊！主席都喺度，你除咗頂帽。好。呢頂帽大佬阿白姐姐送俾你哋，成日戴住咁真係。白姐姐贏咗都唔使咁㗎你。我就係佢未贏，我已經戴住啦，冇屈我。係佢我親家嚟嘅主席，你不分敵我大佬。你同佢咁 friend，你同佢咁 friend，你不分敵我，不分敵我。哇！似乎我哋個主席咧，對我哋嗰啲嘅唔好話政敵啦，即係嗰啲政治上有聯繫嘅女士咧，嗰個嘅關係特別緊密。唔係啊，太見到佢咧，葉太見到佢都 OK 嘅，因為主席個樣可愛，係嘛 ？Q 啊，係啊，好驚啊！琴日選完之後，阿葉太仲要約我飲茶添喎，咁樣。係啊，我就好驚，淨係約埋你，淨係約你，唔係叫埋你哋咁樣啦。佢真係嚇親我添，真係受寵若驚啊！呢啲叫做。嗱，主席你第一次領軍啊，呢個票債票償運動，咁咩講下感想先啦，即係唔好講笑。OK， 感想首先真係好攰，真係原來選舉即係我真係要佩服你兩位，特別係大嚿啦，即係參加咁多次選舉，即係其實即係選舉係一件都好要用好多心力同埋好磨人。組織方面咧，同人打交道方面都係一個好艱巨嘅過程嚟嘅。咁即係參與咗，即係之前淨係即係睇人嘅啫，旁邊學噶嘛。呢個選得唔好，嗰個選得唔好。你自己選過，你就知道其實真係好艱巨嘅一個工作。你只係你係其中一個候選人啫，但係你係主席噶嘛？係我明。主席你仲要我哋成日開會設計嗰個選舉工程啊、策略啊，係咪？錢銀點樣安排啊？好多呢啲嘢噶嘛，係咪？即係呢方面都係一個好嘅。即係嗰個經驗嚟，係真即係參與過，同埋即係有時都好多人都講過呢個，但係你真係參與過選舉直選咧，即係你同人接觸或者落區啊、咩洗樓咁樣咧，你就即係更加了解到其實即係地區嘅問題啊，同埋即係同人接觸嗰個人都唔同咗嘅會，即係要謙虛好多嘅，謙卑好多。嗱，我哋今日3個坐喺度咧，就係即係因為大家都期待啦，係嘛？咁啊，琴日就選完啦，票啊開咗啦。咁啊，今日或者跟住落嚟呢個禮拜，包括啲電台、電視呢個報紙評論，咁就一面倒揼人民力量噶啦，呢個就已經可以預見。咁但係我哋今日3個喺度咧，嗱一個就我哋主席啦，咁我就作為呢個成個即係選舉嘅即係叫做總工頭啦，係嘛？係。咁啊，大嚿咧就肩負一個最偉大嘅任務，我一早都成日俾壓力佢噶，我話成敗就睇你呢一仗噶啦，係嘛？咁所以大嚿咧。
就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咁所以咁3個人喺度咧就係即係代表個誠意即係一個都唔缺席坐喺度禮拜一即係第二日啫，全部喺晒度噶啦，係嘛？咁一陣間大家有啲咩想問慰問又好責難又好咧，咁就即係喺11點後你就可以打電話入嚟噶啦。咁就嗱台長喺度咁我哋3個喺度咁我哋今日咧就第一就我想同所有即係投票俾我哋嘅朋友，我啲支持者我哋即係非常之感激。喺呢種咁即係人哋話佢哋內外夾擊，我哋何止內外左右東南西北夾擊底下，都仍然有成接近24,000票投俾我哋即係佔咗成個投票人數嘅2%，即係全港計。咁然後我哋62個候選人呢，總共嘅得票總和再除62，平均個得票率呢，就差唔多11點幾個%，係嘛？咁就如果你問我即係如果我哋個標準定得稍微低少少呢，即係喺個選舉嘅成績嗰度呢，即係我係收貨嘅。OK，亦都非常之感激呢62位候選人特別係嗰啲臨危受命做炮灰嗰班年青人，係嘛？即係當然好多就俾人沒收保證金啦。咁其實呢啲好多喺我哋預期之中嘅咁我哋係非常之感激佢哋即係我哋唔會因為佢選得唔好，或者佢選得唔好而覺得唔開心。即係我哋必須要喺度講一個咁嘅運動，你係需要好多人參與嘅，係咪？我哋係不計成敗。你睇我哋喺造勢大會都講咗嘅，呢個係 Mission Impossible， 係咪？我哋希望將不可能變成可能，亦都係皇上講嗰個即係夢想，係咪？熱血政治，係咪？你唔可以冇夢想嘅。咁大家一同去參與，即係喺呢個夢想，大家都發同樣一個夢，係咪？希望可以實現呢個夢想，即係咁樣，即係我哋係好感激呢啲參與呢個運動嘅朋友即係特別係一班即係人民力量嘅支持者。咁另外呢，即係因為我個區我都落去運咁滯嘅，即係我哋啲義工咧就非常之投入，同埋雖然我哋人數唔係好多，但係嚟參加做義工嗰啲咧，真係即係擺個心，即係擺即係精神啦、心力啦、錢啦，係嘛？嗱，我唔想開名啦，有幾個你每一個區你都見到佢嘅，係嘛？有幾位你喺每一個區你都見到佢嘅，佢緊張過我哋嘅，係嘛？即係呢個我哋係真係表示由衷嘅感激，係嘛？即係我哋嘅參選者啦，我哋嘅義工啦，係嘛？當然第一個我哋多謝就係投票俾我哋嗰2萬幾人啦，係嘛？咁所以即係呢個我作為一個選舉，即係成個選舉嘅總公頭咧，我必須要喺度即係多謝咁多位，係嘛？雖然今次嘅成績唔係好理想，係嘛？咁另外咧我就亦都要即係同大家即係道歉啦因為今次事實上我哋成個票債票償運動呢，基本上從嗰個運動嘅嗰個角度嚟睇，即係話我哋要發動一次新民主運動，第2次嘅新民主運動，我哋要將一個意識形態、一個政治議題，通過一個地區選舉帶出嚟，係嘛？要讓選民即係喺建制派同埋嗰啲支持政改嘅偽民主派以外，有另外一個選擇。即係提供一個咁嘅所謂 none of above 嘅選擇，咁呢一個運動呢，即係從嗰個選舉嘅結果嚟睇呢，就證明係失敗。即係你政治議題帶入個區議會，尤其是而家呢個地區選舉嗰個保皇勢力同埋嗰個地方網絡嘅動員嘅驚人呢，你就真係好似即係即係抌啲神沙落海咁嘅。你明唔明啊？好易沒頂咧，亦都如果人就好易沒頂咧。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即係如果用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即係總公頭又推動呢一次運動嚟講咧，呢個運動咧係證明失敗嘅。因為到頭來咧票債票償運動咧，即係嗰2個我哋主要佢票債票償嘅組織咧，即係佢當然亦都有啲因為我哋呢一個所謂票債票償令到佢落馬嘅即係直接因為我哋嘅係嘛？咁亦都有啲係因為即係我哋去追擊佢，而令到佢個選情係比較緊張嘅，係嘛？咁都收到一定嘅效果，但係呢個效果不得彰顯，即係唔彰顯嘅地方就係冇辦法令到多數支持民主派嗰啲選民能夠明白。咁所以呢個呢，我哋自己都會檢討啦，係咪？咁但係我必須要強調呢，就係我哋嘅大方向係唔會改變嘅，我哋嘅基本嘅理念又唔會改變嘅，但係個技術或者策略係可以調整嘅。
呢個就係我哋唔會因為一次即係呢個推動呢個運動嘅挫敗而即係氣餒啊，或者灰心係嘛？即係等於我今日同阿吳志森講係嘛？咁佢你嗰度失敗啦，你都話咁下次又嚟。我話大佬辛亥革命都經過好多次起義啦，失敗啦，大佬啱唔啱？同樣道理啊嘛，一失敗一次，下次就唔制咁啊，即係唔好搞啦，係咪？如果係失敗就唔做呢個，唔係一個運動。唔係咯，唔係一個運動嚟噶嘛？即係喂，前赴後繼，屢赴屢起，係嘛？屢戰屢敗，屢敗屢戰，一定係咁嘅。啱唔啱？所以我哋就唔會因為即係我哋而家將佢定位咗呢個運動係失敗咧，我哋就會放棄啊！即係我哋嘅理念係嘛？咁第二咧就喺個選舉，即係純粹從選舉個角度嚟睇，咁我哋得2個議席嘅啫，係嘛？咁要保住呢2個議席嚟講咧，我哋而家就保得1個半，係嘛？麥業成咧。佢又嗰個位保住啦，咁大舊麗興選區嘅位咧就俾咗 Jack Clean 去選啦，但係都選得幾好，我覺得都有1000幾票。當然個議席就保唔住，因為民建聯就趁大舊即係唔喺度，佢就搶你呢個位噶嘛，好明顯嘅，所以佢做咗好多功夫嘅，亦都加上我哋過去即係喺社民連時代，我同大舊喺議會裏邊嗰個抗爭，即係嗰種咁嘅做法咧，係得唔到麗城嗰啲街坊嘅認同同埋同情支持嘅，咁所以你變咗呢，佢亦都流失咗啲選票。嗱，呢2個區基本上我哋等於應該會保住嘅，係咪？咁啊好啦，咁其他嗰啲我哋除咗元朗有幾個啊，或者有啲喺呢個石籬嗰邊有啲參選過嘅，我計過條數有55個人係從來未參選過，係咪？62個裏面係啊，係喺62個裏邊有55個係從來未參選過嘅，係包括我在內，包括阿劉墉在內啦，係咪？從來未參選過嘅，咁但係有啲都攞到幾好嘅成績，係嘛？咁有啲就係臨危受命做炮灰，最後1個禮拜或者2日先至攞齊提名先上陣嘅，係嘛？咁呢啲其實我哋好感激佢咧，頭先講咗啦。咁但係平均都攞到11點幾。嗰個即係選票咧，呢啲就貼到唔貼㗎啦，老實講咁嘛。咁譬如我哋有啲區咧，甚至乎即係都個進帳都唔錯嘅。再喺度捱幾年，或者真係做下地區工作咧，係有啲區咧，有10個8個區我睇過咧，係有機會再砌嘅下一屆，係嘛？譬如好簡單喺屯門區，我哋咁多個兄弟係嘛？大舊就係領軍啦，係嘛？但係大舊最低票喎。我哋有個細路21歲，係啊，陳建章喺龍門區攞600幾票，呢個係21歲，係嘛？我幫佢站過2次台，非常之好呢個後生仔。大舊就好欣賞佢，就揾咗佢做職員，係嘛？咁另外有啲區都唔錯個表現，係嘛？即係所以你睇到有啲區咧，即係你有個第一個人本身係嘛，同埋加上個地區。係咪？咁你係有啲 potential 嘅。咁譬如我哋九西，我有6個職員去參選，咁其中5個咧係做地辦嘅，即係地區辦事處裏邊工作一段時間㗎啦，有啲1年，最短嗰個咧就有8、9個月到，係咪？咁5個成績都唔差㗎喎，你明唔明？600、700、400幾，係嘛？600幾。即係都攞到票，即係話都有一定嘅支持。嗱，當然同嗰個勝利者個係有個差距，但係你唔會話攞100票或者攞幾十票嗰種嘛，都講緊6、700票。咁其實説明就話嗱，呢啲都係後生嘅喎，都係20零歲嘅啫喎。咁佢哋如果繼續喺個區度經營咧，咁係下一屆係有機會再砌嘅。咁所以即係我哋如果咁樣去睇咧，咁純粹從嗰個選舉嘅嗰個成績個角度嚟睇。一個成立只有半年嘅組織，係嘛？講句難聽啲，好似烏合之眾咁，仲要打一個政治議題，係嘛？跟住擁班咁嘅人去選，咁喺個選舉裏邊，純粹就選舉嗰度咧，攞到咁嘅成績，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都係難能可貴嘅嗱，亦都係俾呢班後生仔有個機會去演練，係嘛？同埋佢對嗰個選舉工程，即係由完全陌生邊度知道係話要做啲咩嘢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對佢哋嚟講係一個相當好嘅經驗嚟嘅嚇。咁呢個就係亦都係一個得着啊。咁但係純粹就個運動嚟講，你票債票償係頂唔順嗰個氣泡效應，
係即係民主派嗰個氣保，包括啲主流傳媒啊，即係啲電台節目，即係狗口長不着象牙嘅嗰啲男女名嘴，係咪日日喺度即係啊將我哋妖魔化，係嘛？咁啊再加上即係啲民主教父，就民主教母係嘛？即係全部民主阿婆啫，全部即係哇，即係赤膊上陣係嘛？咁嗰個氣保效應咧，你睇到有好多即係我哋接觸到嘅街坊咧，佢唔係唔想投俾你，但係投咗俾你，你又冇得贏，咁就累到即係佢輸，然後建制派贏。嗱，佢呢個信息帶到出嚟，由於我哋呢個票債票償運動，令到佢可以有個告急嘅理由啊！你明唔明？其實有啲佢根本我哋唔去搞佢都瓜噶啦，你明唔明？即係如果你同成個選舉嚟講，民主派基本上就係大敗。唔到你唔認嘅，成個民主派係大敗。喂，民協幸保不失，其實都失嘅。佢譚國橋由呢個石硤尾區轉去南山大坑東嗰個區，嗰個區係佢哋票倉嚟嘅，結果要輸啊，係咪？另外佢喺呢個富昌，我哋有人去選過，佢又輸啊，你明唔明？咁然後佢又贏翻一個咧，就係已經做咗好多年嘢喺呢個即係何文田。係嘛？即係梳打道、勝利道、太平道嗰球蕭亮星加到你，同我哋嗰個去追擊佢嗰個咧，攞多100票佢就瓜咗啦，係嘛？咁所以佢係輸2個，贏翻1個，咁但係保住阿基，咁哇就而家犀利啦！行出嚟就係咁揼我哋啊，抽水啊，又話我哋無恥啊，又劃清界線，乜都齊。不過唔緊要，即係選舉好多時咧，即係啲傳媒就係以即係以成敗論英雄，包括啲蛋頭學者，係嘛？但係我哋自己亦都即係話有一個標準嚟睇個成敗啦。成個運動本身嚟講，你利用個地區選舉去帶一個咁嘅政治信息出嚟，個信息出到嚟啦，但係係負面嘅，係嘛？咁然後就泛民嘅支持者佢唔認同，係呢個好明顯㗎啦。所以我哋又要再三即係向嗰23000幾人投票俾我哋嗰啲鞠躬，嘛謝票。係咪喺呢種咁嘅環境底下？喂，你身邊嘅人一定叫你唔好投噶啦，啱唔啱啊？喂，亦都有人衰你唔好投噶啦，啱唔啱啊？但係都會有即係咁嘅結果出嚟咧。我自己就無論幾多票都好啦，係咪？咁我就真係好多謝呢啲朋友咯，係咪先？咁所以我自己嗱，當然我哋詳細嘅分析檢討咧，咁我哋自己人民力量咧就會再去做好多功夫嘅嚇。咁聽日我哋都有個記者會。咁另外就係我哋亦都會搞一個集思會，係嘛？咁我哋亦都會搞一個聚餐，就同我哋啲義工啊、候選人啊，大家再聚一聚，係嘛？即係選舉或者呢啲政治運動咧，即係唔係求一時嘅成敗嘅，係嘛？所以我再一次即係喺呢度呼籲大家咧，不要氣餒。不要灰心，係嘛？今日咧我就發咗個簡訊俾所有嘅候選人嘅，即係應寫好噶啦，應該係聽日就發噶啦，係嘛？咁即係我係引用呢個聖經呢個提摩太後書其中一句就保羅講嘅，係嘛？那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當跑的路已經跑盡了，該守的道已經守住了。咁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感想啦，同大家共勉，係嘛？希望大家不要懷憂喪志，係嘛？跟住落嚟，我哋係會飽受饑貧，係嘛？亦都冇所謂，係嘛？即係大家都要頂得住，係嘛？因為我哋飽受饑貧，我哋啲支持者都可能會因為咁樣而泄氣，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理性啲去分析一下呢，喺個選舉個部分，其實我哋冇挫敗嘅，至少我哋冇全軍覆沒啊嘛，係咪啊？即係呢個已經係，即係當初我甚至乎話，我幫蘋果起條標題，人民力量全軍盡墨，咁就多謝阿麥業成啦，幫我哋保住。因為我哋原有都係得2個議席嘅啫，係嘛？咁所以即係我好希望大家啊，即係繼續支持我哋，係嘛？繼續努力，即係呢個民主運動或者抗爭條道路咧，從來就不是康莊大道，係咪？我哋今次好明顯。呢個票債票償運動喺呢一次區議會選舉裏邊，不能夠取得絕大多數支持泛民主派選民嘅認同，係嘛？所以我哋就係挫敗，所以我哋必須要承認失敗，然後深切反省、仔細檢討，跟住迎難而上，繼續即係凝聚人民力量啊！呢個就係我自己
即係一個好簡單嘅唔係結論啦，即係始終都係要多謝所有參與呢一場票債票償運動嘅所有人等，係咪？咁啊，我哋開名都開唔到咁多啦，係咪？包括台長都要多謝佢㗎，係咪先？咁好啦，咁啊嗱，跟住就主席你就補充，你都講晒啦。我講我，你可能有啲即係有創意嘅睇法啦。唔係，不過我覺得我諗毓民講得啱嘅地方就係即係今次嘅選舉我覺得即係人民力量，如果純粹以選舉嚟講，尤其是你睇到就係始終啲選民仍然係集中，即係始終係要睇翻地區工作啦，喺你地區花嘅時間啦，嗰種形式去投區議會選票嘅話咧，咁從呢個角度嚟睇咧，其實譬如我哋麥 Sir 麥業成係會贏翻議席啦，其他我哋一路已經有喺做開地區工作有基礎嗰啲咧，其實我覺得得票一啲都唔差嘅，其實咁以我哋呢個即係所謂真係叫做邊緣化被邊緣化嘅政黨嚟講咧，喺選舉從呢個角度嚟睇咧，其實區選表現唔差嘅，只不過係純粹喺票債票償運動，即係某啲區。係真係講擺明係打政治議題嘅話呢，就始終係喺呢個泛民嘅支持者裏邊呢，就並未得到大多數接受，或者係比較多即係超過一個比較 significant portion 嘅人去接受。咁呢個的而且確係我哋要去考慮。但係調翻轉頭，你就要諗翻啦。咁亦都今次證明咗，原來其實呢選民最中意最後都係睇翻地區嘅工作咁樣。即係咧將政治議題擺喺地區選舉或者即係區議會選舉嘅話呢，似乎選民就仲未係接受到啦。咁唔好講我哋啦，即係整個泛民主派或者民主派嘅方向就係話係希望可以喺即係透過區議會選舉用政治議題，然後呢就可以將所謂嗰個超級區議員嗰個民意帶入去立法會裏邊，因此而增加咗呢個所謂民意基礎呢個咁樣嘅諗法呢，其實本身就係都喺呢個區議會選舉裏邊係證明咗呢，其實係選民都唔接受，即係用政治議題擺入去呢個區議會選舉，我都覺得。暫時都係證明咗，其實暫時選民並不唔係除咗03年咧，因為嗰個係一面倒嘅，冇錯係。即係但係你話唔接受都好咧，就即係我哋一早開始提出呢一次區議會選舉個選舉作為一個嘅政治平台，俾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嘅人民意識嘅覺醒嘅運動咧，即係其實就預咗呢度會有困難。係咁所以。當初策劃嘅選舉嘅時候呢，雖然我哋冇公開即係講啦，咁但係我哋都預呢，我哋好大嘅機會呢，如果攞到10%到嘅選票呢，我哋基本上已經係做咗最基本嗰個嘅即係工作，即係唔會係一個完全慘敗。咁當然傳媒又好，各方面又好，用你嘅參選嘅人數同埋得選個數字呢。咁但係計現時人民力量嗰個工作同埋個地區關係同埋個組織動員力呢，根本你咁少時間去策劃一個選舉呢，你嗰62個人雖然有即係一個係現任地區，我就跨區呢，嗰個其他嗰60個可以勝出嘅機會呢，可以話係極為渺茫嘅。咁所以你補翻一個呢，某個程度上已經係一個即係算係難能可貴嘅一個嘅即係結果。咁而你個總嗰個票呢，我哋係平均攞到11點幾個 percent 呢，係算係一個即係不錯嘅結果咯。咁所以喺嗰個選舉嚟講呢，即係我覺得算係一個可以接受嘅發展。咁另外一個頭先你提到就係話，咦？嗰個人民唔接受政治議題，呢個正係我哋呢個新民主運動嘅目的。喂，你家下就係個個小恩小惠，係咪？為一粒糖就唔見咗間廠，係咪？淨係顧住棵樹就唔見咗個森林？你睇下全世界啲地區議會選舉係講啲規劃啊，講啲發展啊嗰啲問題啊嘛。你而家香港嗰啲選舉咧，蛇齋粽餅米，就睇下越派得多嗰個就越多票，係嘛？咁你變咗嗰個所謂服務嗰啲嘢咧，喂，就算係你免費法律顧問都係政治利益灌輸嚟，即係都係利益灌輸、利益交換嘅。我提供免費法律呢個服務俾你，你就投我票，係嘛？咁所以呢啲明買明賣，即係其實係一種嘅即係半呢個嘅腐敗。係嘛？有貪污成分嘅選舉嚟嘅，其實人民力量就希望嗰個選舉可以係基於呢個政治議題，所以呢一次新民主運動呢一次選舉呢，我哋其實係一個好創新，同埋亦都係好冒險嘅一個嘅工程，所以我哋一開始就話不問呢一個嘅得失。不問個人嘅榮辱，係嘛？而要啟動呢個新民主運動，係令到人民嘅政治意識覺醒同埋改變呢。喺投票嘅時候，喂，唔該你唔好同我講啲地區工作做得點好點唔好。你因為啲地區工作得好，佢就喺立法會出賣你，係嘛？呢個正係成個即係選舉嗰個嘅主要目的啦。但係真係好可惜就係
整體嚟講個反應即係唔係幾好啦。但係如果你睇翻呢，喂，有11%個人支持，同埋好多支持我哋嘅票呢，係預咗我哋呢個候選人係冇機會贏嘅，都仍然投喎。咁所以，喂，你1/10人口支持，其實都好驚人噶咯。係啊，基本盤之中嘅基本盤，呢個鐵。當然呢個1/10人哋會駁你嘴嘅。嗱，我哋以62嗰個做單位嘅，一定係咁樣計噶嘛？點計啫？你個個黨派嘅人數都唔同噶嘛？有啲170幾，有啲係130幾，有啲係40幾，係嘛？佢個比例一樣咁計，因為等於你去投票，你有啲人唔去投嗰個代表咗你啦嘛？你明唔明啫？嗰個計算係咁樣嘅，當然唔係一個好確切嘅數。咁好多時就以呢個嚟做比例啦，係咪？咁如果好簡單，你個區你攞唔到咩票嘅，全部俾人沒收保證金，你就唔會有呢個百分比嘅啦嘛。呢個好簡單啫嘛，係咪？咁當然有啲區我可以用到20%，有啲15%，有啲係低於5%，係咪？咁然後即係嗰個選舉結果係反映到即係嗰個人即係做咗幾多嘢，同埋即係係咪好後期先參加咁等等呢啲因素。咁呢啲我哋內部都會做一個檢討嘅，係咪？咁頭先我都有提到咧，就係話即係我哋起碼有個得着咧，就係班後生仔去參與呢一場運動，佢學到好多嘢嘅。好似我嗰日喺啟德幫阿 Sam 拉票喺架車度，佢講到喊嘅喺度，20零歲嘅僆仔，佢講到點解咩時候會講到喊咧？就係佢話我義工又唔夠，日曬雨，即係一喺度曬，一個人好孤單係嘛？但係我喺度派係嘛？但係有人有接，咁即係講到呢啲嘅時候，即係悲從中來，即係所以我有時睇到真係，唉，即係呢個。都對啲後生仔嚟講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啊！即係呢樣嘢，呢個磨練嚟嘅。呢個係一個好有用嘅經驗嚟啊！我覺得係咪？即係對我哋呢啲有時我哋作為長輩嘅，見到呢啲即係少年朋友咁樣，都會覺得唉，真係好似咁樣拉你落水，真係好對你唔住。不過呢個係一個得着嚟嘅。好，我哋休息一陣先。共同理念，全民發聲 ，My Radio 2011。同聽眾分享由上世紀80年代至今日嘅地區工作經驗，由街頭騙案至鐵路興建，一以民為本。人民力量主持陳偉業，逢星期5晚10至11點半 ，My Radio 強勢出擊。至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翻嚟第二節啦，咁啊，根據毓民嘅指令咧，就我讀8-5分鐘啊！你玩嘢咩，大佬？你冇理由咁重要嘅一個運動，我哋即係輸到咁啦！即係好啲傳媒話齋啊，即係緊保一席62人參選，一個當選，62.1%係嘛？62分之一係嘛？唔夠2%， 62分之一啦，大佬！哇！真係慘敗。咁你資深傳媒人，咁你都分析下，但係我聽下啲資深傳媒人。好啊，我講幾句啦，我就講得比較坦白啲啦嚇。OK 嚇，咁就其實如果大家係舉例有兩個人啦，一個人係睇報紙嘅，一個人係聽網嘅，咁佢事前會對呢個選舉會有截然不同嘅估計。咁當然出嚟嘅結果就係即係大家要諗一諗啦，就係。譬如話，大家喺同一個意識形態，大家同一個立場嘅時候呢，會唔會有陣時會睇一個問題係冇足夠嘅反對聲音？即係所謂反對聲音，唔係話即係同呢個立場唔同嘅，話對個事情個估計會唔會過分樂觀或者過分悲觀嚇？咁所以我諗今次呢，即係唔好講話撇開頭先講話嗰啲成敗問題啦。當然我完全同意嘅，但係有一樣我哋日後一定要做嘅呢，就係呢：我哋嗰個選舉嘅即係嗰個準備。係要長期去做嘅，一個好短期，譬如話一個空降嘅形式去做呢，可能出嚟個效果係大家事前要估計得係比較悲觀啲咯，係嘛？即係呢個係最緊要。
但係更加重要嘅呢，就係嚟緊出年嘅立法會，其實係唔夠一年嘅。我諗大家今日無需要再去即係用一個好失望嘅態度去睇翻呢一次嘅選舉，因為已經過去咗。我哋要做嘅呢，就係要好誠實地、好坦白地去檢討呢一次選舉嘅結果如何。基於呢個選舉嘅結果，再去準備下一次嘅選舉。我諗我自己好坦白咁講呢，其實下一次嘅選舉呢，係對人民力量係一個極大嘅考驗嚟嘅。因為今次呢個選舉嘅策略，即係好多人會睇到個選舉嘅策略就係、第一，對住一啲曝光率比較高嘅候選人，佢係唔會同你 engage 㗎。即係最經典嗰個就係阿陳婉嫻同埋阿馬祖黎嗰個咯，佢淨唔同你 engage， 咁你變咗就無用武之地咯。咁我估計呢，出年立法會嘅選舉呢，特別係毓民，我諗對方有可能會用翻同一個策略去面對你。咁另外就係今年我哋人民力量有好多新血啦，呢啲新血喺出年嘅立法會選舉，佢哋能唔能夠有所表現呢？我哋唔好指望到出年嘅時候先去諗呢個問題，其實係今年已經要開始去諗。所以我諗喺嚟緊嘅集思會入邊呢，大家真係要老老實實去檢討下好幾個問題。第一就係網上嘅動員力係唔係好似我哋喺半年前或者我哋3個月前估計成咁樣？如果係唔夠嘅話，我哋要喺網上或者其他嘅媒體上邊再做啲咩嘢？其二就係選舉人，即係去參選嘅朋友，面對出年嘅立法會嘅選舉，心理質素上邊、準備方面、資源方面，我哋準唔準備得足夠？第三個呢，就係成個中央去打選戰嘅組織，我諗唔好太遲先至去組成，係要比較早去諗一諗點做法呢樣嘢。咁我講係咁多。我諗台長提嗰3個問題好重要啦，即係第3個呢，就其實喺好多嘅選舉工程方面係好重要。咁但係以人民力量嘅即係組織背景同埋人事力量資源嚟講呢，你嗰個中央組織雖然可以成立呢，可以發揮個作用，同埋即係呢個嘅保皇黨特別中聯辦所策劃嘅選舉工程係兩回事嚟嘅。係嘛？即係所以，我哋雖然會有個中央組織啦，呢個必然會有啦。咁但係因為基於冇咩人力資源你可以調配，係咪冇咩呢一個嘅即係組織你可以動員，咁所以嗰個實際嗰個發揮嘅功用未必大咧。咁但係講到話即係要早啲籌備呢樣嘢，我絕對認同咧。其實我哋啱啱今日3個都坐低初步諗一啲即係方向咧，就係即係至於嚟緊呢一個嘅下年立法會選舉，好大機會就係、即係下個月啊，譬如12月咁啊，應該人民力量5個區啲初步嘅班底要組成啦。咁第二呢，就係啱啱選舉完呢，既然有咁多義工同埋有咁多候選人已經參與呢個地區，唔好俾佢散啊！係啦，咁我哋會好大機會呢，就會將佢成立5個嘅即係地區嘅服務處。譬如新界東呢一個嘅九龍西咁啊服務處，咁如果個服務處之下，其他有啲嘅區議會嘅分區，有啲人係想繼續搞服務嘅呢，未可以成立一個，譬如喺深水埗服務處，一個呢一個嘅油尖旺服務處咁，可以繼續即係延續啲工作咯。咁呢個一方面可以亦都回應有啲朋友嘅關注啲地區議題，或者同嗰個地區建立嗰個持續嘅關係可以持續啦，亦都透過呢一個嘅組織架構嘅發展呢，可以令到多啲義工譬如喺個地區上，因為而家有時有個問題就係啲義工呢喺網上一召呢，哇就喺呢個沙頭角上到去柴灣咁，哇咁啊好辛苦。咁如果你喺地區上嗰個聯繫緊密啲呢，可以喺翻自己居住嘅地區去服務，或者工作地區去服務呢，變咗嗰個時間方面呢係方便啲咯。頭先講嗰度未，即係有啲要再即係澄清啫。就係嗰個地區工作所謂同嗰個政治嘅意識形態嗰個之間個矛盾呢，其實唔係咁絕對。我舉一個例子呢，譬如阿麥國鋒同阿白韻琴嗰個呢，白韻琴唔講地區工作㗎，佢講2個 point 啫嘛，一個係暴力啊嘛，一個係菲傭嘅問題啊嘛，呢2個係
實際上係一個跨港嘅問題嚟噶嘛。所以我咁睇今次嗰個結果呢，未必單純係話地區工作做得夠唔夠問題。其實你睇到有啲就算做咗係現任區議員都輸俾啲新人㗎。嗱，地區工作其實好多層次，有好多方面嘅，即係你可以派粽派月餅啊，嗰啲係一類啦。即係其實一個問題，人民力量都要大家集思廣益去諗嘅呢，就係將來成立呢啲服務處呢，究竟人民力量嘅地區工作同傳統係個定位如何？定位究竟如何？係嘛？咁我哋透過啲地區工作，當然嗰個政治意識嘅灌輸，人民嗰個政治嘅覺醒係其中一個重要嘅範疇啦。即係我哋唔會跟呢一個嘅主流啊啲政黨。唔係，因為你如果跟呢，大佬你冇佢咁多錢，唔係唔派啊，蛇齋餅粽米嗰啲唔係我哋嘅長處嚟嘅，你唔好用自己嘅短處去講人啊！我哋就要譬如個地區本身嘅問題，同政策有關嗰啲，又或者要改善個社區。呢啲即係所謂大政方針，即係你攞到個議題出嚟，所謂 agenda setting 啊嘛。另外就係話你要喺對當地你要搞一啲活動咧，我自己覺得咧，譬如話係有一個教育或者推廣，即係嗰個社區意識嘅。嗱呢個咧，其實我想即係有機會咧，我都會喺度同大家即係比較仔細啲分析下台灣咧，佢啲小社區嗰個建設經營係好正嘅。我話俾你聽，嗱嗰套嘢可以搬過嚟，佢就唔係呢啲小恩小惠啦，係咪？係純粹嗱，譬如嗰個公共空間點去拓闊，點樣同嗰啲地產商講數，起樓嘅時候係嘛？我條行人路我要幾闊？嗱呢個同法例未必有關係嘅，你要嚟，你係同我傾下先。仲有啲文化設施係嘛？各樣呢啲，即係佢成個社區嗰個規劃係由人民係嗰個社區住嗰啲人去咩嘅喎？同嗰啲議員啊、當地嗰啲民意代表咁樣嘅喎，唔係話你政府係受佢壓力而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喺香港咧，你話講你就民建聯咁巴閉，你都做唔到嘅。因為呢個你同你本身嗰個做即係政策研究同埋你嗰啲人嘅素質有關啊嘛。你而家炸嗰啲咁嘅地保街坊首長，你譬如因為我李鄭屋村嗰個當選2600票，嗰個所謂西九新動力鄉音都未清係嘛？佢係靠嗰啲鐵票。你明唔明啊？咁樣去拱埋佢，但係去到嗰啲即係頭先我哋講呢啲，即係比較高層次嘅同地區有關嗰啲嘢，佢哋就唔掂噶啦，係咪？所以呢個咧其實真係可以諗咯。咁但係就真係要揾好多人去幫手，係嘛？譬如有時有啲老人問題，如果呢個區特別多老人家嘅，咁我哋就要同佢讀一讀。譬如話關於個醫療問題，定咗一個議題關於醫療嘅，咁我喺度數下呢度啦。有幾多係飽受於醫療問題困擾嘅？咁可以做到啲咩嚟幫佢？嗱呢個呢，我諗個效果係大過你派粽、派米、派月餅俾佢。咁但係就係即係我哋都會諗到呢啲嘢。咁但係就做嘅時候呢，真係需要好多資源啊，同埋要好多人才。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咁另外我想回應台長頭先講個網同嗰啲主流報紙、主流媒體嘅關係。嗱，我個人呢，就唔會太過迷信啲。即係網上嗰個即係對我哋個支持啊，或者有時負面嘅，即係又或者有時就係我哋嘅支持者可能係變咗我哋嘅負資產添，有啲人形容係嘛。總之鬧親我哋嘅佢就駁嘴咧就人身攻擊，咁有啲人好反感諸如此類。嗱，我自己嘅睇法就係，第一我就唔係好常睇呢啲嘢嘅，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都係搞網出身，呢啲論壇你係俾佢百花齊放噏乜都得，係咪？咁但係至於去到即係話可唔可以對我哋嗰個政治嘅運動有幫助咧？嗰個就真係你要做少少功夫係嘛？咁但係你又不能過分迷信。事實上你同主流媒體比咧係好難比嘅，呢個肯定嘅，啱唔啱啊？雖然我哋嘅節目咁多人聽都好啦，即係你到變成一個實際嘅支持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啲困難度嘅啊，同佢實際上喺個地區上邊嗰啲網絡動員各樣係嘛？如果你話靠主流媒體，除咗政治議題，或者你對嗰嗰個公職人員嗰個知名度有幫助之外，佢實質上冇大幫助㗎喎，係嘛？會有啲知名度好高，湯家驊都瓜柴啦，係咪輸到塌皮啦？係咪先？所以個問題咧就係當然頭先台長嗰個係一個提醒嚟嘅，係嘛？即係大家唔好，因為我哋有啲支持者可能就喺個網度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啊嘛，係咪？咁但係我話講台長好清楚，我從來即係好少睇嘅呢啲嘢，我係
即係有時即係都係啲人關心我，咁啊 send 嚟俾佢睇話，又講你屋企人喎，係嘛？又好陰毒喎，乜乜啊咁就咁咯。我自己唔會睇嘅，即係嗰啲人佢要咁樣，我都冇計㗎，係咪先？即係我成日講一句，即係上天會懲罰佢㗎啦，係咪？而家以眼報都有幾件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我又唔係好關心呢樣嘢，但係即係頭先台長嘅講法對我哋都係。我哋啲網友啊或者支持者呢個都係一個相當好嘅啟發嚟嘅，即係唔好太過即係迷信啦，係嘛？咁但係我亦都希望啲網友亦都相對採取一啲比較理性啲。咪另外一樣嘢可以做就係啲網友咧，其實而家都逐步轉緊㗎啦，台長。即係以前咧，即係揾義工咧，都從喺地區揾啊。而家網係啦，最近喺網上你一呼咧，係好多人開始嚟。即係而家有啲網友咧，以前你成日話啲網友佢要打飛機係乜又乜，家似乎嗰啲網友已經開始投身啊，即係 engage 已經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大嘅即係轉變嚟嘅，係咪？譬如呢一次好多人主動入嚟幫我同佢傾好多偈咧，好多真係聽網係咪？之後就認同嗰個目的。跟住咧就覺得要投身或者要投入要參與，即係佢開始肯參與咧，同埋係數以百人嘅喎，梗係嘛？即係我諗喺歷史上都係一個幾特別嘅發展。當然我哋就唔係自我感覺良好嘅，事實上喺網上嗰個支持度咧，即係我哋相對嚟講比其他啲政團咧就係好高嘅，但係不足以支持你去執政咧。不足以支持你喺選舉攞好多票，係咪？呢個就肯定嘅，係咪？咁所以就我哋喺呢個咁嘅即係基礎上邊咧，我哋就唔會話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啊，忘記咗原來主流媒體對我哋殺傷力咁大啊！你從來都係㗎啦。唔係今日咧，由社民連時代開始已經係嘅啦，係咪？咁當然其中有啲係同我個人嘅性格有關啦，係咪？我得罪晒所有嘅人，係咪？即係拖累大家，所以而家我唔係人民力量嘅領導人嚟嘅，大佬係咪先？係咪？就係有啲人認為我拖累佢咁先搞我啫嘛，你明唔明？冤有頭債有主啊！係啦，係咪你冤有頭債有主，你咪搞我咯，但係唔好搞我啲兄弟先得嘅。所以嗱，唔好搞我哋嘅主席啊！我哋嘅主席溫文爾雅，係嘛？即係個人又有親和力。係咯，當初白韻琴追擊你，而家白韻琴都幾喜愛我哋嘅主席，又唔同人嗌交係嘛，即係幾好啊！真係係嘛，咁所以即係大家唔好受我影響係嘛，即係呢個必須要喺度即係再三強調嘅。即係劉家雄咧就係一個即係唔係好似黃毓民咁口出惡言係嘛，所以我最近都俾啲後生仔教訓㗎。其實我都唔係最近咧，經常俾啲後生仔教訓㗎啦，係咪？即係有一位最近仲寫咗一篇長篇大論，不過我又唔會回應佢嘅，係咪？即係佢自己寫嘅時候，佢心裏明白啦，佢目的係乜嘢嘛？咁但係亦都唔花時間同即係大家去討論呢啲問題啦。即係總之我哋自己經常都會提醒自己，一定識得反省先得嘅。做人唔識得痛切反省，自感歉然不足，你冇得教嘅。有啲人形容到我好似係即係好極權啊、獨裁啊、太上皇，同我共事嗰啲人其實都好清楚噶啦，係咪？即係同我共事，包括我啲職員，係咪？係冇人會覺得我係一個即係獨裁者，係嘛？或者一個即係叫人做嘢，人哋唔做就反台咁。同我熟嗰啲人，或者同我一齊工作嗰啲人，其實都好明白嘅。不過即係作為一個公眾人物或者一個爭議性咁強嘅人咧，即係當然譽滿天下，謗亦隨之，呢個必然噶嘛。你每一個人，你有掌聲，你就必然有噓聲噶嘛。你冇可能就淨係掌聲冇噓聲，或者淨係噓聲就冇掌聲。問題睇下噓聲多啊定掌聲多，但係噓聲多同掌聲多都唔重要，最緊要你自己做嘅嘢你相信係嘛？即係天地良心係嘛？即係我成日有時即係有一次我同我喺個即係拉票咯，有個老人家走埋嚟，即係老太太，佢鬱問點解你喺議會入邊惡形惡相咁樣鬧人法，但係你對我咁溫柔嘅？我話我梗係對你溫柔啦，第一你係長者，係咪？我哋對佢惡嗰啲全部係有權有勢嘅人，對嗰啲基層或者啲弱勢嘅族群或者啲長者，我哋梗係溫柔敦厚啦，係咪？呢個係好正常做人嘅一個態度嚟噶嘛。我從來唔會同啲長者大聲，係嘛？我從來唔會同啲街坊惡言相向咁，係嘛？即係
但係我哋惡言相向嗰啲，全部有財有勢、有權有勢嘅啦，大佬係咪？所以你又要付出代價嘅嚇。所以我哋檢視下我哋嘅即係平生，檢視下我哋嘅行為係嘛？即係自己係好清楚。自己做過啲乜係咪？即係我同大舊都可以喺個議會裏邊着西裝打呔，每日同啲官打下鑼係嘛，食下晏晝，跟住同啲有錢佬食下飯係嘛，撈兩個非執董做下係嘛，跟住小馬大幫忙，尤其是以我哋咁嘅知名度，有啲人認為你有影響力，拍下馬屁係嘛，榮華富貴都得啦，大佬飯不着喺度，又要俾人趕，又要俾人侮辱係嘛嚇，連個特首都話你爛仔黑社會係嘛，即係飯不着，但係有乜所謂啫？係咪啊？即係呢個，即係每個人自己有自己嘅選擇啊嘛，係嘛？所以我即係自己，我哋就算我哋受咁多抹黑打壓，我打落張床，我哋就呼呼大睡嘅，大佬。聽日瞓醒又新的一天，係咪？即係等於今次呢一個即係運動都係咪？頭先台長講話唔好再講啦，係咪？檢討係要，我哋要睇下出年點搞，而呢個出年點搞咧，而家就要決定啦，大佬，唔好拖啦，係咪？今天不做，明天後悔，所以我喺度必須要同我哋啲支持者講，大家唔需要灰心，不會氣餒，不要氣餒，我哋幾個坐喺度，同埋我哋人民力量所有嘅呢啲核心成員，係嘛，係唔會話因為一次嘅挫敗而即係放棄我哋嘅理想同夢想嘅。我哋會繼續堅持落去即係呢個係必然嘅。我哋會即係戰鬥到底即係到最後一分鐘一息尚存，我哋都要為呢一個即係所謂民主運動即係去奮鬥呢個係即係我自己，即係其實我同大舊都好多呢啲經驗㗎啦，係咪？俾人打壓抹黑啊，大舊仲同一個全香港最有財有勢嗰人打官司前中咗10幾年，咁啊點啊？使唔使死人啊？係咪先？好簡單啫嘛，係嘛？所以大家可以放心，係嘛？即係我哋唔會係話因為一次即係呢個運動或者選舉嘅挫敗而係去灰心嘅。我哋又都唔需要夜行吹口哨，我亦都唔會好似有啲人喂，大佬明明係輸都要話僅合格，係嘛？跟住就要發爛渣，又話同我哋劃清界線，唔係同路人，鬼同你同路人咩？大佬，你舊年支持政改之後已經唔係同路人啦，係咪？即係更加早之前係立法會選舉嘅時候，即係上一屆我已經講啦，即係民主派沒有不分裂的本錢啦，大佬睇翻我啲文啦，啱唔啱啊？即係 N 咁多年前開始做呢個網台節目嘅時候，My Radio 開始成立嘅時候，都日日嚼你啲民主派啦，提醒你啦，係嘛？嗰個係溫馨提示，係嘛？嗰陣時我都未做立法會議員，台長最清楚㗎啦，係咪先？所有你而家攞翻嗰陣時，我啲聲帶啲片出嚟睇，係咪？我哋有邊句説話係即係而家同以前講嘅嘢相反嘅，就夠㗎啦，係咪？講乜都冇用，係咪？但係你呢班人咧，前言不對後語，可能個時間相隔3個月嘅啫，係嘛？我太太仲耳聰目明啊！佢話佢琴晚講一套，今朝早起身瞓醒又已經講第二句啦。佢話係嘛？琴晚講就係咩票債票償啊，分到我哋票咩？係嘛？我輸都唔關佢事。我今日行出嚟就係人民力量，係嘛？作惡多端，係嘛？要劃清界線，唔係同路人。唉，即係你有時睇到呢啲嘢咧，我哋都俾啲年青人有一個好好嘅教材。呢個係你睇到呢啲政治人物係嘛？就係咁噶啦，係嘛？所以我成日有句名言嘅，有啲人都引述，搞政治搞下嘅人都癲，係咪？要搞政治唔係人搞嘅，係咪？全部都禽獸嚟嘅啫，變咗係咁。你要搞政治，揾人去搞政治，係咪？唔係禽獸去搞政治，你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嘅努力咯。老實講，你必然要將佢變成一種制度先得，係咪？你而家香港個政治都冇辦法係一個長治久安，一個合理嘅一個制度。因為真正搞嘅係幕後又背後有人操盤啊嘛。喂，你睇下，你今次你睇中聯辦，你即係我就淨係講個大舊個選區就得啦。大舊一陣間都要講一講點解佢咁低票。大舊嗰個選區，喂大佬啊，喺投票前2-3日，啲共產黨蒲晒頭啦，廣東省公安廳啊、國安啊、中聯辦啊。係咪所有啲地區組織全部箍晒？喂，鄉議局個主席啊，坐喺嗰個村公所坐幾粒鐘啊？朝頭早全部吹晒雞啊，大佬！即係虧得有個叫做大口玲話賭票俾陳偉業啊咁。共產黨而家係共產黨賭票俾何俊仁遲啲。阿毓民同埋大佬我都奇怪，因為嗰日咧我哋都去到近嘅地方咧，其實我哋都收到消息話你同阿台長個票唔係爭太遠嘅，即係呢個係好奇怪咧，因為唔係話你哋個疏，因為我都走去出去睇睇，其實同你講法係接近嘅原本係。
就好怪嘅，即係我選咗咁多年啦，即係可能有啲嘅信息，可能係我俾毓民同埋俾阿老蕭就佢哋再講嗰陣時就誤導咗呢個觀眾啦。咁因為即係做呢個選舉呢，你喺嗰個票站入嗰個投票前個位，同啲群眾接觸，同啲選民接觸呢，嗰個反應呢，你係知嘅。好與唔好啊？咁究竟同埋你有時你睇咧，就唔係淨係睇佢同你嘅反應啊嘛。你睇有啲選民就同隔離嗰個有接觸咁。咁我自己感覺咧，朝頭早我係輸嘅啊。咁但係到中午到嗰段時間咧，就唔少選民走埋嚟，即係同我打招呼，同埋表示係支持嘅。咁啊，同即係沈錦添嗰個支持度似，成個朝頭早嘅感覺就唔覺何俊仁有咁多支持嘅啊。成個朝頭早到晏晝都係，到晏晝都係。咁就個感覺係我同阿沈錦添咬住上，咁但係點解到最後相差咁大呢？同埋何俊仁啲票多得咁犀利呢？係咪臨尾啊？即係傍晚嗰段時間啲票，因為傍晚嗰段時間好犀利嘅啲票，到即係6、7點嗰段時間呢，啲票落得好快嘅。咁究竟係咪臨尾啲票全部係冚晒落去呢？個理由係乜呢？我真係唔知。咁同埋我對我點解得303票我都好大懷疑，因為同我打招呼嗰啲都唔止300，都唔止300啊。咁究竟點解會嗰個嘅接觸同埋實際票個差距係咁大咧？係嘛？再加上早前有啲民調，呢個顯示嘅結果其實都係20幾啊、30幾啊、40啊到，即係都冇差到，即係嗰個嘅差別咁大。咁同埋我實際喺現場嘅感覺，唔覺自己係得300票嘅。咁呢個只係最大嘅疑問。即係嗱，我當初即係聽到大嚿講，琴日晏晝咧，我歡喜咗幾粒鐘。我全程坐喺架車度，周圍去拉票嘅時候，我好輕鬆嘅。到後尾即係投票站閂門啦，我去食飯啦，同我太太，跟住翻去沖個涼，咁啊再去樂趣。咁啊喺個樂趣嘅途中，大嚿打電話嚟，咁我已經成個人就謝咗啦。你明唔明啊？謝晒，即係。咁但係好吊詭咯，即係嗱，我哋而家唔知啊，即係亦都唔係跌咗落地揦扎沙。OK， 大嚿一個選舉嘅路障，佢嘅得票喺屯門係我哋所有人力嘅候選人最低嘅。喂，嗰啲空降或者僆仔全部，喂，好多都高票過佢嘅。佢個職員陳建章21歲，等於佢2倍得票。喂，你即係呢個真係好難，即係我好難去接受，同埋喂，究竟係點解咧？你明唔明？即係好在佢攞多幾票咋，大佬唔係我哋吞啊，已經變咗家產真，即係你係上天有眼啊！都要攞個幾票俾何俊仁吞咗。嗰個選舉最後得303票，我諗我自己一定有責任啦，都透過呢個機會，即係同即係人力嘅支持者咧，即係要道歉聲。因為我諗大家都好着重樂趣個選區，咁其實整個選舉我哋又決定落去之後，嗰個組織策劃呢，老實講，即係有關選舉工程可以做嘅嘢呢，基本上做盡㗎啦。咁啊做盡之餘，嗰個差距相差咁大嘅話呢，呢個係即係我諗要再仔細研究好多嘅理由呢。其中一個理由呢，喺票站我哋嘅同好多嘅即係投票者選民嗰個接觸呢，即係有2點好重要嘅。第一呢，即係有一啲傾向支持我哋，但係覺得我哋贏唔到保皇黨，咁佢話大嚿，即係我係支持你哋嘅，但係呢，即係如果我投咗你，咁可能令到保皇黨贏，咁所以佢哋雖然好唔滿意民主黨呢，都投即係何俊仁。另外有一個好有趣嘅呢，有一個走埋嚟同我講：我大嚿，我投得沈錦添啊！咁我問點解啊？佢話明報話你冇機會贏啊何俊仁啊嘛，我冇理由俾何俊仁贏啊嘛，我咪投沈錦添咯咁。即係又有呢啲咁嘅怪事，咁所以即係呢一次投票嗰個取向有好多因素，即係導致到我個得票可以即係低成咁啦。咁但係就點都好啦，即係呢個選戰完成啦，我哋就會痛定思痛咁就會再睇下一步咧點樣做好呢一個嘅立法會嘅選舉工程咯。好，我哋休息一陣，翻嚟聽電話。咁留翻主席同阿大嚿喺度，小弟就因為聽朝一早要去醫院復診所以呢幾日又唔夠瞓。咁後邊呢 part 就要捲勤啊 ，OK？ 係捲勤。共同理念，全民發聲。My Radio 2011。
辛亥革命係一個偉大嘅勝利，佢摧毀咗2000幾年嘅君主專制制度，響廣大人民中傳播出民主共和國思想嘅種子，促進咗中國人民革命鬥爭嘅新發展。辛亥百年話滄桑，逢星期二晚10點至11點半，主持麥業成、謝義方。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啦，翻嚟第三節啦。咁啊，雖然大家都謝謝地啦，咁但係就即係我哋都堅持埋做埋呢一節嚇。咁啊，嗱，毓民呢就因為佢聽日早上呢就要去覆診啦，咁所以而家走咗。咁啊，阿大教其實呢，嗱，你今次選咗呢一個咁特殊嘅選舉啦，你覺得而家 so far 呢個 moment 你自己有咩總結啊？嗱，我自己覺得即係我今日喺Facebook 我都寫咗啦，即係呢次係我哋17次選舉啦，咁就咁多次比較，我覺得呢次係最有價值同最有意義嘅，因為你係體會香港整個民主傳統同埋整個香港市民嘅民主嗰個發展而去即係定一個議題有個平台呢去做呢個人民個意識覺醒嘅運動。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大膽嘅嘗試，即係亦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工作咁。咁但係個困難度係有嘅，同埋頭先都講咗，即係香港市民呢，絕大部分係未接受或者係未理解嘅。咁同埋喺主流傳媒一面倒打壓抹黑嘅情況之下呢，仍然有10%嘅人支持我呢，我已經覺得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結果啊！咁你諗下，咦？即係如果好似03年嗰陣時，又有2份報紙、有2支大炮喺度一齊幫我哋嗰陣時呢，哇！可能我哋做執政黨啦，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嗰個嘅結果呢，我覺得就唔使灰心嘅。雖然我自己都輸得幾慘烈咧，咁但係就跟住落嚟就，正如頭先我同主席同埋毓民都傾過呢，即係要將嗰一班嘅義工同埋嗰班嘅參選者點樣去組織，跟住點樣去延續嗰個嘅新民主運動呢，我覺得係跟住下來即係下一步嘅挑戰咯。不過嗱，你即係經過咗即係今次選舉嘅結果呢，其實你會由今日開始去睇到呢，就都幾多人啊，即係透過不同嘅途徑啦，就即係會揾呢個人民力量同埋公民黨呢去。即係加以鞭撻啊！咁嗱大舊同埋毓民呢，就因為你哋人生嘅閲歷就豐富啦。其實一啲比較新加入嘅，尤其是比較後生啲嘅朋友呢，無論阿劉墉或者大舊都呢度要同佢講啊，因為人生嘅挫折呢係不能避免嘅。如果你話好似即係一路都好似社民連或者人民力量初頭嗰種咁嘅氣勢呢，事實上亦都唔可能，亦都唔係好事。係因為如果今次贏得好好，如果輸下一次呢，就大鑊。嗰次嘅挫折感就更加大。所以我諗而今次呢個挫折咧，大家只可以作為一個咩呢？就係考驗人民力量遇到逆境嘅時候，由領導層以至到即係前線嘅朋友，佢能唔能夠面對嗰種壓力？嗱，呢個選舉嘅結果只係初步嘅咋，嚟緊呢2個禮拜，我諗即係有排捱啊！但係我琴日喺票站都成即係數十個支持者同埋啲義工喺度啦。佢哋嗰個嘅，當佢知個結果之後呢，即係佢哋對前景，即係要繼續奮鬥嗰個鬥志仲強過我嘅。係啲義工上，我識嗰啲好犀利㗎啲義工，好犀利嘅，所以台長你唔使擔心。咁我諗人民力量嘅支持者同埋個義工跟住落嚟嗰個嘅參與，即係我諗會繼續好活躍。嗱，嚟緊可能會有電話入啦。咁我想講多少少咧，就其實多謝，但係首先毓民多謝大部分嘅人㗎啦。咁但係我想多謝幾個，特別多謝幾個人啦。咁第一個就係蕭生啦。蕭生佢真係都周圍巡嚟巡去啦。同埋皇上係啦。咁仲有黃洋達夫婦啦，真係佢哋又
冇參選，亦都唔係人民力量嘅成員啦。但係即係走勻各區，幫我哋好多候選人嗌咪啊，即係支持啊咁樣。咁呢啲咧都俾咗好多我哋義工同埋候選人好多打氣。咁呢個係真係好多謝佢哋嘅，係咯。咁所以即係希望即係我哋呢啲咁樣嘅仗義幫助嘅人咧，越嚟越多咧，係好就可以即係繼續發展。我聽聽美國阿劉生嘅電話。劉生到你請講。係 ，hello，大舊啊。係你好，係你好，劉生。你好，我又想講翻琴日咧選舉嗰件事嘅，其實係。即係琴日，即係我哋都知道個結果，咁我哋都係當然，我哋都可能唔係好開心噶啦。咁嗱，我會咁樣睇翻呢件事。琴日我哋琴日知咗啦，緊要啊 ，OK， 因為呢場仗之後啱啱開始咯，其實係 OK。咁我睇緊就話，我哋琴日輸咗，即係啱啱場仗開始，或者可能我可以講係贏咗一場波。俾人入咗一球，喂唔緊要喎，我哋仲有大把時間去追翻，係咪先得？今次我哋輸咗，但係出年立法會選舉，我哋可以即係重新即係再部署過，即係點樣去追擊民主黨啊，其他泛民派嗰啲議員咯。OK。不過琴日我睇到電視就係話咧，陳淑莊、湯家驊，即係公民黨或者其他即係有啲黨都所以即係可以講係慘派咯，叫做即係。起碼選民知道話係真，今次我哋雖然輸，可能係真係輸得個準備唔夠啊，或者可能即係有啲人好似你講，即係喺個區太耐啦，已經根本啲選民都支持佢嘅。OK， 咁我覺得好似即係我曾經睇過黃毓民啦，有一次就講過喺 YouTube 嗰度講過句説話幾好。今次上帝閂咗個窗啦，唔緊要嘅，上帝要開翻道門俾我哋。但係下一次上帝開翻道門俾我哋嗰陣時啦，我哋會即係變得更加好咯。好 ，OK， 好多謝劉生意見，即係啲鼓勵啊説話嚇。跟住黃小姐，黃小姐請講。黃小姐到你請講。係大舊。係你好，你好啊，你好啊，大舊啊！我開頭咧開票嗰陣時咧，我以為佢少咗個零啊。為咗多個零好冇可能㗎嗱，首先咧，我真係要多謝你人民力量嘅所有參選嘅朋友，好多謝。係唔使客氣，即係我哋都係為咗自己嘅理念奮鬥，其實係啦，咁跟住咧就到劉墉啦，劉墉，你係身為人民力量嘅主席，我要求你做一樣嘢，我希望你能夠幫我做到。我以人即係民嘅身，即係我哋投票人嘅身份。我今即係我5區公投，我投咗俾黃毓民。我今時今日，我要求你同我攞翻個公道。曾蔭權憑乜嘢話我投嘅選民黑社會爛仔？我要求你同我攞翻個公道，用人民力量個主席身份。咁係咪緊我？會緊我哋？咁呢個投票俾佢。係啦，黃小姐呢個角度好好喎，即係因為即係曾蔭權嗰個嘅講法，不但係對嗰個議員或者對個議會嘅侮辱，對呢一個嘅選民，特別嗰幾萬個即係投黃毓民嘅選民嚟講咧，都係一個嘅侮辱嚟嘅。係甚至支持者添，係啊，對支持者嚟再來。我唔敢話議會嗰啲係乜嘢。呢啲唔敢求，我而家以我選民，你侮辱緊我。好。你點知侮辱我？嗱，好多謝黃小姐嘅意見啦，因為個電話即係窒下啦，咁我哋會主席會親自處理。好。睇下呢個嘅曾特首點樣回應即係呢一個嘅指責侮辱呢一個嘅選民。好，阿江下一個。喂，你好，大舊毓民，劉墉台長你好。係毓民就唔喺度啦，毓民因為要早走，佢聽日要睇醫生。唔緊要。係。不過anyway 首先我要多謝所有有份幫手嘅義工啦，咁包括我在內啦，同埋嗰62個有份參選嘅候選人，感謝你哋嘅支持同參與，同埋即係我覺得好幸運就係因為我哋人民力量有一個面對住全
媒咧都非常之異常冷靜嘅劉主席，我覺得劉總琴晚嘅表現非常之好，即係對住同阿大舊對住傳媒都係好淡定啊，所以我好欣賞你呢一點，真係。好客氣，係希望繼續同埋就啱聽完超生嘅節目咧，就我覺得好感動咯。其實我想講就話，我哋唔係氣餒，我哋即係攰啫。唞幾日咧，我哋啲精神就會嚟翻晒㗎啦，就係咁簡單。咁啊唔想下一個嘅時間，總之就大家努力。咁啊，再見下年2012。好，多謝晒阿光。咩？其實都好快，其實都好快恢復㗎啦。即係琴日、今朝早3點至開完票，咁啊，即係今日我哋已經即係約開會，亦都傾咗一啲嘅工作。聽日會開記者會，交代同埋有啲嘢會跟進，咁所以都啲工作都把聲嚟㗎啦。係咁啊！嗱，阿大舊頭先講埋嗰個即係選舉嗰度咧，就今一次嗰個區議會嘅選舉經驗咧，適唔適用於翻明年嘅立法會咧？唔同戰爭嚟嘅，即係區議會同立法會，即係一個可能打游擊戰，一個可能打呢一個嘅即係全面嘅即係戰爭咁。咁就嗱，立法會第一佢係比例代表制。咁第二呢，就冇咗一個嘅所謂對決嘅氣氛。嗱，你睇呢一次嗰個選舉呢，係一個明確係保皇黨同埋泛民一個嘅對決嘅。我哋有啲區嘅票即係少呢，同埋少得交關呢。其中一個主要理由就係支持泛民嘅選民呢，佢哋可能認同我哋追擊嘅目標同埋嘅理由。亦都好認同人民力量嘅立場同埋嗰個抗爭嘅路線，但係佢哋覺得投咗俾我哋，就令到呢個保皇黨可以當選嘅呢，有顯著部分嘅選民呢，就因而就唔投我哋，而投翻呢一個嘅民主黨或者民協。咁但係當去到呢個比例代表制嗰陣時呢，基於佢哋不滿意呢一個偽民主派支持呢個偽政改呢，佢哋可能會轉投公民黨或者轉投翻我哋。咁所以嗰個嘅票嘅走勢會唔同。咁當然某個百分比嘅票會有一定嘅參考價值啦。咁譬如我哋係10%，唔會嘣一聲啲去到90%噶嘛，係咪？咁但係你話上升由10%去到15%、20%呢，又唔係一件難事嚟嘅。譬如你民主黨家有好多個地區呢，可能有50%、60%嘅票，特別嗰啲當選嗰啲區議員嗰啲有啲50幾，但係去到比例代表制嘅時候呢，佢可能跌翻到10幾嘅啫，係嘛？咁所以嗰個嘅嗰個戰場唔同咯，同埋網上嘅威力喺呢個區議會選舉發揮唔到嘅。但係喺呢一個嘅比例代表制嘅大選區呢，譬如新界西有成100萬選民，你100萬選民你要動員。可能幾千人去投票，因為有時有啲嘅勝負係幾千票嘅啫嘛。你要動員幾千人去投票呢，可能就個影響力就可以發揮到啦。好，我哋應該有聽咗阿羅生嘅電話先啦。羅生請講。你好啊，各位台長大及同毓民好啊。係你好，羅生。阿毓民佢要睇醫生，所以佢早走咗。我係劉墉。早走咗，我都覺得就冇打夠我撐你啊，大舊。係多謝，辛苦晒你哋啊！真係我就幫唔到你，我喺外國度，真係睇你300幾票，我條氣都錯啦。即係我自己都呆地見到個數字啊！喂，係咪啲蛇齋餅咁緊要啊？真係，點得唔得啊？真係。嗱，呢次未必一定係嘅，即係呢一次咧，我諗啊何俊仁嘅票特別高咧，我諗其中一個理由就係人民力量追擊呢一個嘅信息呢，被呢個主流傳媒不斷抹黑為呢一個搞事或者係攬炒啊，咁啊令到好多支持泛民嘅選民呢，就擔心，因為我哋呢一個嘅追擊呢，而令到泛民嘅議席失去，而令到保皇黨可以得到嗰個議席，咁所以即係咁大量嘅支持泛民嘅票湧咗出嚟啦。咁到最後你話，咦有冇其他嘅因素，有一啲非泛民嘅票加埋上去，咁呢個難以評估啦。咁但係你睇咁多鐵票，佢真係有咁多鐵票嘅，真係睇梁美芬嗰落選分真係乜都唔同你哋講，乜都唔准辯論，就有人俾票佢噶啦。即係保皇黨嘅票今係逐年遞升噶啦。其實我幾年前已經公開多次講過，我話同呢一個嘅保皇黨選呢，你唔係對梁美芬啊，你係對中聯辦成個共產黨香港嘅系統。咁所以我幾年冇截圖啦。所以幾年前我已經講，即係我係投降噶啦。
即係你同佢哋選係冇得選嘅。佢哋嗰個中環投降點得啊？大嚿唔係，即係我意思啫。你投降明白唔係？即係我講同佢喺區議會選舉啊，因為佢嗰個中邊度都唔可以投降啊！我諗真係要。唔係呢個，我只係一個嘅隱喻啫。啊，我投降我就唔會參選啦。即係佢嗰個中環交錯嗰個組織咧，一織成嗰個嘅系統，同埋佢要真係你個區，佢要重點要打瓜你嘅話咧，佢擺4年時間嚟砌你嘅話咧。你真係，你而家同呢個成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國家機器對選啊！你一個人係咪又冇呢個財團，又冇大組織支持，去咁樣對選嘅話，佢除非係想放你一條生路。如果佢真係有心要打你嘅話呢，你好難呢個招架嘅。但係呢個，所以我哋就啟動呢一個嘅新民主運動，要人民覺醒咯。喂，你要知啊，你要知你而家下香港個選舉，想做奴才冇辦法。唔係你而家下香港嘅選舉係俾呢個中國共產黨全面操控，係嘛？如果香港人民係接受呢個操控嘅，因為佢搞齋宴，因為佢其他嘅理由，因為佢其他嘅關係，佢透過好多關係去呢個組織票嘅。我話俾你聽，一個地區上呢，一個區議會嘅選舉，可能佢要攞嗰2-3千票，但係嗰2-3千票呢，可能透過幾十個團體即係呢個積而成嘅。譬如佢係一個嘅工會嘅成員，可能呢一個區議會佢可能有10個或者20個工會嘅成員，呢個老人院有50票，呢個婦女會有30票，呢個互助委員會有15票，佢咁樣積埋呢，佢幾十個團體嘅代表分工去動員呢啲人出嚟投票呢，冇得搞。你有邊一個候選人，有邊一個政黨有咁樣嘅組織系統可以咁樣做啫？係嘛？咁係咪啊？大哥，係咪走翻連叔品咁講，真係放棄地區，定係搞政制啊？嗱，咁呢個又唔可以嘅，咁所以我哋要諗一諗，就係呢個係一個新嘅挑戰咧。對我嚟講，亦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咧。即係人民力量就分地區工作，點樣可以透過地區工作喚醒呢一個嘅人民關於呢一個嘅地區選舉嘅即係要求啊，同埋有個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衝破呢一個嘅共產黨嘅操控咯？咁呢個係人民力量嘅挑戰啦。係好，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劉生。我哋唔會投降㗎，我哋一定要尋求方法，要打破要擊破呢一個嘅枷鎖，呢個喺地區上咧俾我哋嘅枷鎖。好，阿平到你啦，阿平，係請講。喂，兩位主持好喎。係。我淨係想講咧，我繼續支持你哋嘅，唔使擔心。我就喺江城區做義工嘅，咁但係我好坦白講，其實義工真係實在太少咯。佢最後我怕我去揾出嚟嗰啲，全部都係啲同學仔，咁我其實覺得即係有啲係嘥咯。變咗，因為佢啲同學始終唔係真係參與咧，咁變咗有少少 hea 啊。即係我喺我角度睇，變咗我喺度睇嘅時候，我哋頭琴日係晏晝，我係好猛咁同佢講，我話你係咪想佢哋贏㗎？俾大家出多啲力啦！即係我直頭掹到係我唔知點講，就係話，如果你覺得我唔得嘅，我去寧願去第二區助選啊！即係我真係覺得你哋嗰義工實在太少咯。我係自己，因為上個禮拜我聽咗惠業你同毓民講禮拜一，你哋話要 call 義工，我聽到你話唔使怕走，我真係禮拜4嗰日，我行去阿炮嗰個站，我同佢講，你係咪要義工啊？我住喺呢頭附近㗎，我落嚟幫你手啊！就係咁簡單，即係真係要大家，你哋真係想人民力量大嘅，唔該出多啲力，大家。以自己去影響你身邊啲人，多一票就得一票。即係阿平嘅主動性同埋個投入感，我好感動啦。即係其實我諗我哋都，我覺得你哋付出比我更多，我更感動。我琴日聽到之後，我唔開心，我真係喊。即係雖然個結局係真係令人好傷心，但係唔緊要。更好嘅喺後邊，我相信。多謝。人民力量，我諗會稍後會喺嗰個聯絡啊、組織啊同埋培訓啊方面咧，就會做好啲啦。咁因為呢一次真係太過短時間，係整個主要工程。我都話啦，即係以咁新嘅組織，以咁少嘅資源去統籌62個選區咧，係一件即係好困難，係不可能做到嘅事情嚟嘅。咁所以我哋做到咁已經真係好難得噶啦。好多謝阿平，同埋真係好感激你咁投入同埋即係支持呢一次嘅選舉。我哋齊齊努力，齊齊努力。阿梁生，係 ，hello， 聽唔聽到？聽到，你好。大家好，
劉墉。係，你好，你好，你好。 Hello， 有3樣嘢想講翻嘅，我自己啲觀察嚟嘅，咁可能幫到你嚟緊立法會同埋區議局嗰度有用嘅。第一件事就係咧，我同我啲朋友傾咧，佢哋都仲係搞唔清楚社民連啊、人民力量啊、Visa 啊、80後咧，財源署署務搞唔清楚，佢哋仲係，即係仲係撈埋一劈㗎。咁譬如我咧，即係我叫佢哋遊行，喂，跟我遊行，人民力量安全嘅，哇！你哋好暴力咁樣阻馬路，佢哋搞唔清楚㗎。咁睇下嚟緊呢一年，可唔可以將呢即係盡量我哋講嘢係比較清楚啲嘅，即係我哋人民力量就有啲唔同嘅同其他啲人。OK， 第二樣嘢咧就係咧，我哋可唔可以擠多啲嗰啲街牌咧喺嗰啲路邊嗰啲，即係咩成功爭取咩過馬路1分鐘嗰啲咧？我哋可唔可以嘗試將嗰啲阿皇上啲漫畫咧，即係阿吉神畫嗰啲漫畫咧擠上去？因為嗰啲係最好嘅，因為快啊嘛。嗱，譬如我搭每一朝早翻工等巴士，就係望住啲成功爭取乜乜乜就好鬼悶嘅。但係俾我見到4格漫畫，因為我哋啲論述太複雜啦。根本講唔到俾我媽聽，講唔到俾啲師奶聽嘅時候，呢個最好嘅辦法，4格漫畫恥笑下啲官，林瑞麟點樣衰法，咁樣就最清楚最快解決問題。OK， 第3樣嘢，我哋可唔可以跨區少少做一啲即係關於區議局嘅嘢啦？跨區少少，譬如我住鴨脷洲嘅，咁可唔可以同可怡做一啲聯絡呢？即係譬如我哋人民力量鴨脷洲嘅一個 team 嘅，咁樣譬如我哋話，我哋如果當選呢，就會整個單車徑，成個鴨脷洲圍住嘅。或者整一啲聯絡，即係成個鴨脷洲 link work 嘅嘢，咁會唔會再大力少少咧？咁呢3樣我觀察到嘅，睇下你哋有冇用。咁我唔阻下一位啦。好，多謝你。呢個我哋可以參考下啦。特別頭先我哋提到第3點係啦，即係會唔會我哋組織啲義工同埋嗰啲參選嘅候選人咧，成立一啲地區嘅服務處啊？譬如香港仔地區服務處，咁啊可以跟進頭先即係所講嗰啲建議啦。我哋會落實跟呢啲問題。好，阿松生。喂，宋生你好。你好。我琴日咧有去大陸嗰度咧就幫手助選嘅。係。咁啊，當時我睇個情形咧，我就估咧以為3號贏緊嘅，但係最後咧何俊仁贏咗咧，我話俾你聽，我好肯定，一定係共產黨喺背後發功。佢因為佢投咗共之後，共產黨唔想佢死逆債，一定留翻條生路俾佢行。阿杜話佢唔會喺個形勢，大家都睇到啊！佢係冇可能贏啊！佢可能佢真，如果佢共產黨唔發公賭票俾佢咧，一定唔會贏到嘅。好啦，咁啊唔好再講呢樣嘢。頭先啲網友咧講咗好多電話嚟咧，阿大舅就講咗。咁我就有一樣嘢，我就話咧，我哋咧係一個好新嘅，即係好匆忙咁樣去做一個運動。係嗰個組織啊，各樣嘢，共產黨贏咩啫？贏一部組織好嘅大機器啫嘛，係嘛？咁我哋咧，如果係咩咧，我哋一定要集中我哋啲人力啊，啲義工啊，各樣嘢有組織啲嚇，咁咧就希望咧下一次，因為呢個區議會選舉咧係佢哋好容易咧拿死晒個地區票，好似我住嗰度隔離一個自動當選，對面一個自動當選。係嘛？如果係區議會呢個立法局咧，佢就唔係咁容易拿死啲票咧。我哋組織好咧，就爭取翻我哋多啲支持我哋嘅人嘅票咧，爭取多啲席位入立法局。咁到時咧，我哋就會咧多啲資源，多啲人，更多人慢慢去組織好支持，咁樣咧就一路咧就發大。好多謝。我想講係咁多。係，多謝晒。嗱，其實頭先阿松生講到嗰個組織嗰度咧，即係其實要破解共產黨嗰個選舉機器咧，唔係冇辦法嘅。我諗家香港呢一個嘅選舉機器咧，我諗係全世界所有民主國家，我諗係最全面、最緊密同埋最有效嘅選舉機器嚟嘅。即係你去到英美加澳紐，你唔會見到有一個組織有咁強大同埋有咁有動員力啊！即係譬如我簡單講個例子啫嘛。琴日有個嘉賓同我講，佢係嗰啲某啲車會嘅會員，都唔係一啲大嘅組織。係咯，車會個車會個主席打電話俾佢話，中聯辦唔 call 過我啊，叫你投沈生咁。即係佢可以緊密到你個會裏面啲會員喺嗰個區。中聯辦啲人都可以叫嗰一個會嘅主席親自打電話俾嗰個成員，好似舊年區議會選，唔係即係上舊年呢個唔係今年年初呢個年中呢個福來村補選一樣啫嘛。有個街坊住福來村，佢嗰個女10年前參加過一個唔知跳舞班定係啲畫班，嗰個嘅
嗰個嘅導師親自打電話俾佢，我話你10年前你我教過你咩嘅？咦，阿譚耀宗議員委託我叫你個媽咪投邊個喎咁？即係你諗下個選舉工程可以緊密到咁係咪啊？咁但係唔係唔可以打破？你可以打破嘅咧，即係有幾個方法啦。一個就如果人民力量做到將嗰個民主意識真係灌輸到，打破呢個市民嗰個思維嗰個嘅諗法咧，呢個可以啦。另一個咧，最近有幾個區都做到嘅咧，就係由翻嗰個區裡面嘅居民，譬如佢喺區裡面住，佢就係區裡面嘅業主委員會某啲成員。咁當然嗰個法團一定或者個組織業主組織唔好俾嗰個現任議員操控啦。佢做咗嗰個業主組織嘅成員之後呢，就喺嗰個嘅業主管理上建立一定嘅聲譽，然之後喺嗰個嘅屋苑裏面呢，同居民建立密切嘅關係呢，然後用翻當地嘅居民嘅身份去參選呢，咁就可以從內部攻破。從內部攻破，呢個內部要內部攻破咁如果你咁做到呢，就有機會打破呢個共產黨即係呢一個嘅外圍嘅操控咯。咁另一方面就係如果你有強而有大嘅組織同佢鬥派咯。但係呢一個我諗就即係幾難嘅喎，好難㗎。譬如我早幾年前試過，我哋搞旅行收88，佢就收68。即係你今日貼張海報話搞88蚊旅行，佢跟住聽日即刻貼咗68。你點做真係冇得做，所以其實都放棄晒。所以你話同佢鬥地區工作嘅話咧，你係用嗰個資源用搞活動嘅形式係冇得鬥。但係你話從嗰個內部攻破，佢未必有咁多人才啊嘛。如果人民力量嘅朋友，即係你參與你自己個座互助委員會，參與嗰座嘅業委會慢慢組織。你今年唔得，下年咁我慢慢人民力量嘅成員咧係滲透晒所有呢啲組織，咁慢慢咧咁咪建立喺呢個影響力咯。咁不過呢個即係需要一段時間啦，慢慢做啦，仲要慢慢部署啦。咁喺阿劉主席領導之下咧，希望可以即係突破呢個嘅封鎖同埋呢個枷鎖，令到即係人民嘅聲音咧可以喺地區上可以發揮呢個影響力。好啦，我哋時間差唔多，我哋禮拜4再見啦，拜拜。拜拜。